萬年月裏，陰影總未消退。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別要為我祝福，便回家。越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越傷悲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，竟似萬世也留在腦海。越死結是你為我打開，越天與地再沒法分開。如果早注定你令我自由和自在，請你共我渡過，只料憑着愛。可憐我，你不可能再離開。媽咪啊，我新男朋友係阿 Jo 啊。而家啲膠袋真係化學。你同卡文講你又唔信，我都話我同佢冇嘢噶咯。你哋拍緊拖咩？狗仔你真係鬼馬，今次真係唔聲俾你嚇一驚啊！連我自己都嚇咗一驚。我哋囡囡就冇卡文咁好福氣啦，有個大醫生做男朋友。無啦啦做咩燒到我搭啫？係咧，你哋又會收得咁密實，全世界都呃晒嘅。係咯，幾時開始嘅？點解連我都唔知嘅？媽咪啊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你夠鐘接受治療噶啦。你個卡文啦嚇，諗住同我 Jo 去街拍拖，阿媽講多兩句都嫌煩啊，係咪啊？冇啊，邊度係啫？媽咪好通氣嘅，你同我 Jo 去街啦，夜啲翻嚟唔緊要㗎。Auntie 啊，下次再同你飲茶。好啊，得啦，去啦。你講先啦。其實咧，我係想話我多謝你嘅。你突然間呢個驚喜我咧，我真係估都估唔到。唔好話你啊，我自己都估唔到啊。呢啲咧就係愛情嘅魔力，佢要嚟嘅時候，你擋都擋唔住。你真係咁諗啊？係啊，我今晚真係好開心。隻錶你戴得好好睇。Sorry 啊，我嘅意思係咧，嗱，我哋啱啱先開始啊，又唔知係咪咁啱大家咧，我唔想發展得咁快啊，睇定啲先啦，嗬？你明我意思㗎嗬？明，我明嘅，即係其實咧係應該我 say sorry 至啱嘅，因為我唔記得咗你啱啱經歷咗一段唔係咁開心嘅感情，未有信心。即係如果你要慢慢嚟嘅咧，我會好尊重你嘅。我嘅意思係咧，我哋可以嘗試下發展，不過你千祈唔好抱咁大期望喎。啱，一段認真嘅感情咧係應該由嘗試開始嘅。你放心，我從來未試過咁認真過，我好有信心，一定可以打動到你。你想死咩？咁樣過馬路，我明白你而家心情。你想去邊度？我陪你啊！想去死啊！你陪我啦！
一場朋友啊，唔通我見死不救咩？你同我講一場朋友，阿鐘同嘉文拍拖咁大件事，你講俾我聽，俾我心理準備我啊嘛。喂，小姐啊，我都係同你同日同時同分同秒啊，一齊知道嘅啫喎。唔係啩？我做乜呃你啫？不過話説喎，阿鐘同嘉文都好親，天生一對金童玉女，我都戥阿鐘開心嘅。又開心得太早啦。咩啊？總之佢哋唔會有咩好結果。哇！乜你咁樣嘴責人哋㗎？鐘話晒你老死嚟㗎嘛？哦，我知啦，秀田冇人耕，耕開人爭，你妒忌阿鐘。你，我只係想講啊，你仲有機會，唔好咁快放棄咋。小心你啦，呢啲安慰説話夠啦。有啲嘢遲啲就會知嘅。喂，話時話，俾人孭都幾浪漫，不如你孭翻屋企啫。你一係就自己上車，一係就我掉你上車，你揀邊樣啊？冇啲幽默感㗎你，唔好放！哎呀，哇！我送埋你上去。唔使啦，夜啦，可能天叔同媽咪佢哋瞓咗覺㗎啦，無謂嘈醒佢哋啦。唔驚喎，呢頭治安都幾好嘅，我自己上去得㗎啦。咁好啊。聽晚你得唔得閒啊？聽晚啊？聽晚我要趕論文啊！呢排為咗趕論文咧，我都冇晒時間。我一有時間 call 你啊！係㗎咯喎，我等你電話。你翻到上去俾電話我。嗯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咪等咗我好耐啦。你同阿鐘玩得好開心啊！唔係啊，冇啊，我成晚諗住你㗎，佢一走咗，即刻 call 你啦。我見到晒啦，我玩你啫嘛。嚇！我頭先咧突然間擁你走，跟住仲認埋阿 Jo 做男朋友，你係咪嬲我啊？傻啦，我明白是你噶嘛。頭先你阿媽喺度，其實你都唔想㗎。你咪真係唔嬲㗎？要嬲嘅，我應該嬲我自己。如果唔係突然間衝上嚟，都唔使搞到你咁狼狽啦。喺前面嗰度放低我得㗎啦。快去沖個熱水涼，打落床，瞓醒覺咩事都冇㗎啦。得啦，就係浸氣。冇，我突然之間覺得好肚餓，想食啲嘢。唉，出聲啊嘛，咁我都有少少肚餓，食少少啦。啲腸粉好正啊！好耐冇飲早茶啊，冇得頂啊！係啦，華妹，做咩咁早嗌晒我哋出嚟飲早茶？個女啊，識得個好好嘅男朋友喎，心情靚，我咪請你哋飲茶咯。話唔定啊，好快請你哋飲添啊！媽咪啊，邊有咁誇張喎？講得嚟就啱㗎啦。唉，唔好意思，好益啊！係咩？唔係啊，你睇你師姐食得幾滋味。誒，雅賢啊，不如叫埋阿 Jo 過嚟飲茶咯。嚇！醫院要開會啊，唔得閒。咦，阿賢咁快 check 晒男朋友嘅行蹤啦？嚇！你睇下隔離台嗰兩個女仔，哇睇見就眼冤啊！唔知咩人嚟嘅，點解俾啲父母見到啊，殺激到嘔血啊 ！Carmen，Hi，Judy，Kitty，喂，咁耐唔見一齊出嚟玩嘅，你好忙咩？好忙啊，遲啲至傾啊。哦，好啊，遲啲 call 你。拜拜。拜拜。雅賢啊，你啲朋友嚟㗎？哦，啲朋友嘅朋友啫嘛。哦，唔係好熟咧，仲唔好群埋啲咁嘅人啦，冇嚟正經。姐啊，你咁樣咩咁嘅人咧，人哋會過度歧視嘅。我冇歧視佢哋喎，我驚雅賢群咧佢哋多得滯，唔中意男人中意女人咁點辦啊？哦，放心啦，唔會㗎，唔會㗎。
我阿生咁粗魯啊，都唔會中意女人。阿賢咁靚女，點會係同性戀啫？冇事嘅，冇事嘅嚇。老師啊，我係你個女嚟㗎，睇夠未啊？咩啫？老豆都係講實話啫嘛。嘉慶小姐講得啱啊！雅賢咁靚啊，由細到大不知幾多男仔追佢。係啊係啊，嚟飲茶飲茶。好啊。工作是工作，遊戲是遊戲，唔係咁都要我教啊 Sorry，Dr. Koo， 有咩諗唔通講嚟研究下？我有個好朋友，佢同女仔拍緊拖，佢唔知個女仔 lesbian 嚟嘅。我應承咗個女仔幫我保守秘密，但係我又覺得我唔講出嚟，好對唔住我個好朋友。咁有咩顧慮啊？我講出嚟會連累咗個女仔，但我唔講出嚟，我個好朋友遲早都會受到傷害。講係失信，唔講我冇道義，講係死，唔講係死啊！係啊！喂，擲界喎！喂，冇喎，界內喎，你有冇睇清楚啊？唔係啊，真。咁你話呢個波邊個贏啊？係咯，喂，界內喎。擲界喎，睇下裁判點判嘅啫喎。就係咯，呢個世界上好多嘢都擲界嘅。點解你係要做法官定邊個有罪？點解你一定要做裁判判邊個輸贏啫？感情係兩個人嚟嘅事噶嘛，中唔中意係佢哋兩個自己嘅事，唔到你嚟嘅。咁你嘅意思即係叫我唔好插手呢件事？到你插手嘅咩？你又唔係神，你控制得到咩？唉，劇情點樣發展落去，好定壞，唔到你決定同改變嘅。到啦，老豆，起身啦，龍井。毛巾。神仙豆。女女啊，自從你阿媽死咗之後，老豆全靠得你照顧，先至冇咁理氣啫。咁講啦，我哋兩父女相依為命啊嘛，唔係我睇住你啊，邊個睇住你啊？老豆知你孝順，不過唔好淨係掛住照顧老豆，你都要諗下自己嘅幸福先得㗎。啊，我哋都到啦，應該落車啦。老豆啊，間屋點啊？今年行緊下元七運，呢度有山有樹，地運應該唔差。唔係喎，個客頭先打電話嚟話屋企有污糟嘢喎。佢講啫，入去睇下咪知咯。嚟。老豆，間屋好似唔係好聚財咁嘅。咪亂諗啦！有冇人啊？有冇人啊？你嚟咗啦！你就係波叔啊？嚇死！唔好意思啊，頭先咧我同阿爸喺廚房煮緊飯，聽唔到你哋敲門添。呢位係應大師啊，咁呢位係我係應大師嘅細路女應靈珊，點稱呼啊？我叫阿 wing 啊，呢個係我阿爸，人都叫做波叔嘅。咦，好香喎！你啲廚藝一定好叻啦。都係男朋友教嘅咋，佢煮得仲叻啊！食咗晏未啊？一齊啊！唔使客氣啦，做嘢啦。係。放心啦，波叔，你呢度絕對冇鬼。唔係你應大師，呢間屋真係有鬼㗎！自從3個月前我行山唔小心踢到個金塔之後，哎呀，就成日有嘢跟住我㗎啦。仲有啊，搞到我對腳而家行唔到路，要坐輪椅啊！係咯，我阿爸咧對腳出咗名好力㗎，但係而家唔知點解忽然間行唔到啊！咁有冇 check 過？
有啊，不過份報告就 check 唔到佢對腳有咩事啊。咁咪係咯，如果冇有嘢搞我，仲有乜嘢啊？應大師啊，幫我捉咗啲污糟嘢去啦。我話冇鬼就冇鬼。嗱，如果係有鬼嘅，羅庚上面支針咧就會喐嘅。而家喐都唔喐下，即係證明冇啦。其實好簡單嘅啫，鬼係一種磁場嚟嘅。如果有鬼喺附近，個羅庚就會氹氹轉咁喐。而家冇，即係冇鬼啦。嗱，波叔啊，你今年成日覺得唔舒服，好似有病咁。主要原因就係今年嘅二黑病星到門，同原局嘅五黃星相疊。有云二五相交必選主，五黃二黑災病臨。要化解唔係冇方法嘅，你可以喺門口呢度掛一個5層嘅風鈴，再喺床頭掛一個葫蘆，咁啊包你藥到病除，咩事都冇㗎。就咁簡單嘅咋？阿爸都話你自己疑神疑鬼㗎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波叔。喂？係啊，我記得啊，今晚7點半啊嘛，咁陣間見啦，拜拜。喂，乖女啊，又去夜街啊？係啊，我約咗阿 West 睇戲啊。唉，冇咁夜返啊！你知排夜晚都要治安好曳㗎，仲有咁多污糟嘢。我知啦，我睇完戲10點鐘前返好未？波叔都好錫佢個女喎。搞錯啊！一罐啤酒都冇。飲咗咪前功盡廢？唔得！唉！恭喜你啊，華妹！你終於大功告成啦！你唔係出咗街嘅咩？我靜雞雞翻咗嚟啊嘛！哦，支酒你真喺度試我嘅。總算你冇令我失望。萬一我真係飲咗咁點啊？呢支唔係真係酒，係茶嚟嘅啫。不過就算你真係飲咗都唔驚，因為你已經成功克服咗啦嘛。你啊講得容易啊！你知唔知係戒酒戒得幾辛苦啊？個心成日囉囉攣咁㗎。啊！我頭先聽你大聲嗌咧，你仲係好夠中氣喎。不如我帶你去曲藝社唱曲啊！唱曲？我哋後生嗰陣時都成日唱噶啦。嗱，揾啲嘢做下，個人都有啲寄託啊嘛。喂，究竟我哋係咪睇埋同一部電視啊？咁我覺得一啲都唔好笑嘅。係咁啦，你失戀嘅人，喜劇咪以為悲劇。咁又係啊！阿嘉明揀完阿窩，跟住揀阿周都唔揀你，又真係幾好笑㗎。喂，我係波叔啊！阿 wing 佢。波叔啊，你冷靜啲先。阿 wing 佢點啊？俾隻鬼捉咗喺後山啊！阿 wing 俾鬼捉咗？你快啲嚟啊！喂？師姐，波叔啊！師姐，嚇！我硬係覺得呢度咧好陰森恐怖喎，啲嘢跟住我咁嘅。黐線啊！你咪生人唔生膽啦，個羅庚都冇喐。怪女啊！師姐，鬼揾女啊！係啊，你聽清楚，波叔把聲嚟㗎，揾啊快啲！波叔，你喺度？波叔，點解你冇事啊嘛？波叔，冇嘢啦。我冇嘢。點解你喺呢度㗎？唔知啊，頭先我屋企等個女翻嚟，佢話10點翻㗎嘛，我等我10點半都唔見佢，咁咪打電話揾佢咯，揾幾都揾唔到。後尾啊，我見到有個白影喺窗度飄過，佢隻鬼啊捉咗阿 wing 出去啊，我咪追出嚟救佢咯。好謝。阿爸，你邊啊？阿爸，我哋喺度啊！喺度啊！阿 wing 喺邊？阿爸，你喺邊啊？喺度啊！阿爸，哎呀，好啊，女，見翻你好啦，你冇事啊嘛？你有冇事就真啊！我翻到屋企淨見到你張輪椅咋，嚇死我啦你！你話波叔張輪椅喺屋企？係啊。咁波叔你冇坐輪椅，你點嚟後山㗎？我點嚟㗎？我真係唔知啊！頭先我見到隻鬼捉咗阿 wing 走，我搏命走出嚟想救佢，咁我咪嚟咗呢度咯。真係點嚟㗎？嗱，我揾過晒㗎啦，周圍都冇爬過嘅痕跡，
係，我覺得除咗用對腳行去後山之後，我諗唔到波叔用咩方法去後山。但係佢對腳3個月前已經唔喐得㗎啦。有冇聽過有個女人見到個仔俾個車捲咗入車底，佢為咗救個仔，竟然一個人可以抬得起部車。人咧往往喺危急嘅時候咧，可以發揮出意想不到嘅潛能。可能呢個係唯一解釋咯。你咪講過話醫院 check 過曬波叔對腳嘅，係嘛？係啊，醫生話佢冇嘢嘅喎。所以我覺得波叔問題唔喺對腳度，係喺個心度。我都係咁諗啊，所以特登同你講啫嘛。我建議你同阿波叔去醫院嘅精神科度，同佢做個精神健康評估。即管試下啦。又會咁啱嘅？過去打招呼咯。啊，我有個電話要覆啊，你過去先啦。隨便你。係。咦？咁啱嘅，同你老友嚟食晏啊！喂。啊，唔該你。係。俾多2個沙律醬。2個。3個。哦，好啊。我唔阻你2個啦。係。哇！你要咁多嘢，浪唔浪費啲啊？唔浪費啊！我食得晒咪唔浪費啦。你一個人食咁多嘢？哇！嘉文啊，你咪係中意睇雪嘅，不如我哋去北海道旅行啊！嗰度又靚又浪漫，你一定中意嘅。我都冇㗎。哦，唔緊要，我同阿 Wallace 講聲咯，佢好易話為嘅。嚇唔好，媽咪咧佢戒緊酒啊，要人睇住佢㗎，我都行唔開。其實你係咪唔係咁想同佢旅行 ？Sorry 啊，我覺得我哋2個未去到一齊去旅行嘅階段。你真係好坦白，你講得啱嘅。等我哋了解對方多啲，先再去都未遲。呢度冷氣比較凍，冇凍親。阿生啊，你咁食法會反胃嘅喎。加緊啲先啊！喂，你等埋啊喂！我同你睇醫生啊！我到啦，唔使送啦。咁好啊！但係如果你做論文做得悶嘅，打俾我。好啊。拜拜。拜拜。阿生。早。唔阻你啊？我唔阻。同嘉文食完飯翻嚟啊？啊係啊。其實咧，我有啲嘢想請教下你。咩啊？咁你係女仔啊，你了解女仔嘅心事多啲。你覺得我哋嘅嘉文點樣？哦，你對佢好好啊。但係我總係覺得咧，佢好似忽冷忽熱嘅。嗱，佢突然間拖我手介紹俾人識，佢突然間又唔肯俾我拖佢，又唔肯同我去旅行喎。你約佢去旅行啊？係啊，係咪急進咗啲？咁又唔係嘅，睇下對邊個啦。暗戀咗你10幾年，你肯急進就好啦。阿生。哦，咁又唔係，即係每個女仔嘅界線咧都唔係好同㗎。即係有啲女仔會覺得同得你去旅行咯，
都關係都好密切㗎啦。但係可能嘉文就係啲比較慢熱嘅女仔，所以佢有啲抗拒咯。咁我咪應該拖慢翻腳步嚟就翻佢啦。你都中意浪漫㗎嘛？你花啲心思咁送啲禮物俾佢，我諗佢會接受嘅。花啲心思。永不可分，兩相在收貨，大眾窗外心花火。你做乜嘢啊？翻嚟啦！我問你哋喺度做緊乜嘢啊？你做乜着咗我媽件旗袍啊？女仔，唔使咁緊張。今晚我同華妹要去曲藝社唱曲，臨急臨忙揾唔到旗袍，我醒起你死鬼阿媽有，咁啊摷住一件出嚟俾佢着住先啫。你仲記得我媽咩？你講咩啊？你睇下，你嗰日同第二個女人唱粵曲，連香都未裝俾我媽。我啱啱今日唔記得裝啫嘛。咁件旗袍咧？件旗袍係我媽生前最中意嘅，你俾咗第二個女人着，你有冇尊重過佢㗎？我冇唔尊重你阿媽，我有問過佢嘅。咁你冇問過我？你都打橫嚟講嘅。我以前問你會唔會着呢啲旗袍，你話唔會，我先至摷出嚟俾華妹着啫。好，我而家要着，或者唔該你摸翻件旗袍出嚟，我而家要着。得，你哋唔好嘈，一人少句，一人少句。華妹唔使理佢，女啊你太野蠻啦！件旗袍你根本唔啱着，亦都唔會着嘅，做乜成係都要霸住唔俾人着啫？我哋夠鐘去曲藝社啦，行啦。波叔啊，我想了解下你個背景先。你太太死咗好多年㗎咯？都10幾年咯。你一個人湊大你個女嘅？係啊，我老婆死咗之後，我哋係相依為命㗎啦。好在睇住我咋。我聽佢哋講咧，話你而家冇做嘢喎。都退休幾個月啦。好在阿傻女又出咗身，仲養得起我。咁咪好咯。阿波叔啊，你隻腳咧係幾時開始行唔到㗎？咪退休之後咯。有一次我覺得悶咗去行山，咁唔小心踢到個金塔，自此之後咧就成日啲污糟嘢跟住我，哎呀，仲搞到對腳行唔到添。好在個女睇住我，如果唔係我真唔知點算啊！阿 Wing 啊，你爸爸話成日見到啲污糟邋遢嘢咧，你有冇見過啊？佢見親嗰啲嘢，我都唔在場㗎。波叔啊，你可唔可以形容一下嗰啲污糟邋遢嘢係點樣㗎？哎呀，好得人驚㗎！我次次都睇唔清楚個樣㗎，總之係着住件白色嘅袍，戴住頂咁高嘅白色帽啦。哎呀，一團白晒咁樣，好得人驚㗎！見到頭就見唔到腳，見到腳就見唔到頭。頭戴高帽，身着白袍，咁咪成個一件發財咁嘅樣。波叔真係見到鬼啊！我始終覺得波叔嘅問題係身份性問題多啲。咁即係點樣幫佢啊？幫佢揾出內心嘅恐懼同埋驚恐咯。除咗波叔之外，我覺得你都有問題。我有咩問題啊？食量過多咯。食量過多我邊度算多啊？如果多我就肥啦，我一啲都冇肥到啊！你梗係唔肥啦！你食咁多嘔翻咁多出嚟，你知唔知啊？暴食症就由咁樣開始㗎啦。邊有咁嚴重啊？你係職業病啊真啊！所有喺你身邊嘅人，你都覺得佢有病啊！我呢啲邊係暴食症啊？我控制到㗎，我話唔食咪唔食咯。到你需要控制嗰陣時已經太遲啦，應小姐。去洗手間。你先睇笑片定係愛情片啊？你話事啊？喂，阿 Jo 啊？你喺邊啊？我而家過嚟揾你啊！我買一份禮物送俾你。而家我約咗朋友睇戲喎。不如咁啊，你下次見到我嘅時候先俾我啊。OK， 好啦，拜拜。阿 Jo 話有份禮物俾我喎，乜你唔想知佢想送咩俾你咩？想㗎，不過我想睇戲多啲。迎風
咁啱啊！你哋兩個，我哋本來就係好朋友，之前為咗一個唔應該愛嘅男人而鬧交，諗落好唔值。而家又同阿偉離咗婚，誤會冇晒，咁咪做翻好姊妹咯。原來咁，你話同朋友睇戲就係同阿迎風啊？係啊，我排隊買飛先啊。唔好意思喎，搶咗你女朋友嚟陪我。你放心啦，以前嘅嘢過咗去㗎啦。係咯，當粉不治，唔好咗佢咯。喂，既然嚟咗，不如一齊睇戲啊！好啊，星期炮谷啊！啊，好啊。你冚住先。唔該。可能呢度冷氣比較大，不如我買杯嘢俾你飲啊嘛。好，熱咖啡唔該。熱奶茶。你哋肚唔肚餓啊？呢間餐廳幾好喎，試唔試啊？我唔試啦，你哋去啦。點解啊？一齊咯。你唔覺得好殘眼嘅咩？我做咗成日電單膽㗎啦，我仲喺度撐住晒咧，阿 Jo 唔會放過我㗎。你哋食得開心啲啦，我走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咁我哋自己食啦。就咁啊，唔該你。頭先戲院啲冷氣都幾凍啊。係啊。啊！你咁怕凍，唔知會唔會中意呢份禮品啊？好靚啊！係用北海道嘅雪砌嘅。啲雪唔用嘅咩？哦，個盒裏邊咧擺咗啲乾冰，就係咁簡單啫嘛。哦，你翻到屋企咧記住擺落雪櫃喎。你中唔中意啊？好得意啊！咁我哋又去唔到北海道旅行睇雪啦。所以咪買嚟送俾你。阿 Jo 啊，你唔好對我咁好啦。做咩啊？你驚你忍唔住咁中意咗我？講笑咋？你開心咧就得。你唔好再食啦！你唔好再食啦！你聽唔聽到我講啊？唔好再食啦！我都俾你睇下，你係咁樣食法㗎。點啊？好啲未啊？呢句説話係應該我問你嘅。你知唔知一個人患咗暴食症會係點㗎？點啊？唔受控制係咁食嘢咯，啲嘢食咗落去，未經消化就嘔翻晒出嚟。長期嘅係會營養不良同埋脫水，嚴重嘅係會死㗎。其實我都唔知點解㗎。總之我一唔開心咧，我就好想食嘢。
因為阿 Jo 同卡文。咁又唔止嘅。最近呢，我阿爸同阿華姐行得好密，仲有一次啊，為咗阿華姐啊，同佢大鬧一場添啊！我咁大個女未試過同佢嗌交㗎。咁我明啦，你同 uncle 相依為命，而家你怕俾人搶走佢，再加埋阿 Jo 件事，你個心就好似穿咗個窿咁，所以潛意識上邊咧，你就不停食嘢去填補呢個窿。我都唔知係唔係啊，不過我覺得食咗嘢之後開心啲咯。世事啊，又點會盡如人意啊？你唔可以同阿 Jo 一齊，係咪唔可以做好朋友先？梗係唔係啦！話晒我都暗戀咗佢咁多年喎，我咁難得先撞翻佢，我會好好珍惜㗎。咁諗咪好咯，大家做好朋友啊，一樣都可以好開心㗎。至於你爹哋，你需要感情，佢都需要㗎。難得嘅就係佢咁嘅年紀，再揾到個伴喎。如果你都唔支持佢啊，你話佢會幾傷心？咦？仲未瞓啊？係啊，執埋邊仔討論文就瞓㗎啦。你瞓先啦。個公仔好靚啊！阿 Jo 送㗎？我係啊，用北海道真雪砌喎。好有心思喎。咁你就咁擺喺度，唔驚佢用啊？我轉頭擺入雪櫃啊。人哋好㗎。係咪好肚餓想炒嘢食呢？唔係啊。唔係？聽講以為你晚飯都要食宵夜㗎喎。噔噔噔噔，睇下咩嚟嘅？蛋糕？芝士蛋糕嚟㗎？係老豆專登學嚟整俾你食㗎。整蛋糕俾我食啊！女女啊，老豆上次語氣就重啲，你唔會怪老豆㗎嗬？我梗係唔怪你啦，你唔好怪我咁野蠻添啊！如果怪你嘅，老豆就唔會學整嘢食嚟氹你開心啦。不過咧，我戒咗食宵夜，我擺雪櫃。戒咗啦？係啊，不過你放心，我聽日晏晝一定會食晒佢嘅。女女啊，老豆見你今晚好似特別開心嘅。好啊。因為你整蛋糕我食咯。如果你中意嘅，老豆以後可以日日都整嘢俾你食。整嘅？嗯。女啊。嚇？萬生咧話我連埋今次唔使再嚟㗎啦，佢而家有辦法幫我捉咗啲污糟嘢去啊。咁咪好咯。我聽下電話先。喂，阿 Max 啊，冇，我陪阿爸睇醫生啫嘛。係咩？咁啱你都喺附近啊？咁我出一出嚟見你都得嘅。拜拜啦，阿爸，我出去見阿 Wax 啊！等間你見完萬生咧，我翻嚟接你啊！拜拜。喂，女啊，就咁啊走咗都有嘅，真係。又係你，又係捉我女！走啊！你冇始終我女啊！我同你死過！爸，女，你冇嘢啊爸？我冇嘢啊。唔止你個女冇事，你對腳都冇事。阿女，我行得翻啦！阿爸，你真係行得翻啊！哎呀，萬生真係叻啊你，唔止幫我捉咗呢污糟嘢，仲醫翻我對腳添。係啦，萬生，你點捉呢污糟嘢㗎？波叔啊，你所講嘅污糟嘢咧，係咪咁樣㗎？細伯 ，Rex， 做咩扮鬼啊？ Rex 冇扮鬼，波叔啊，你成日講嗰個鬼咧，唔係鬼嚟嘅，係你自己心魔。我心魔？其實你所患嘅係一種屬於依賴症嘅心理病。點解會咁嘅？波叔3個月之前退咗休，一時間冇咗寄託，個心覺得好空虛。而你成日去咗拍拖，波叔就覺得好驚啦。
驚你會離開佢。喺長期憂慮之下咧，潛意識嘅指示對腳行唔到，希望你可以多啲留喺佢身邊照顧住佢。咁波叔行山踢到金塔，又俾污糟嘢跟住，點解釋啊？行山踢到金塔咧，係潛意識嘅一種藉口嚟嘅。着白衫戴白帽嘅鬼，喺波叔嚟講就係做廚師嘅 West 嘅投射。當阿 West 同阿 Wing 去咗拍拖嘅時候，對於波叔嚟講就好似阿 West 捉走佢個女一樣。原來係我自己疑心生暗鬼。對唔住啊，爸，原來係我忽略咗你。唔好意思啊，細伯，我成日霸住阿 Wing。傻女。最多我應承你，以後我多啲留喺屋企陪你，好冇？喂，啲波進步咗好多啊！梗係啦，證明我唔係運動白痴嚟㗎。我從來都唔敢睇小你嘅，你都唔知啊！阿生為咗同你打網球啊，下咗好多苦功㗎。嗯，你咪聽佢講啦，我唔認輸啫嘛。係咧，點解唔叫 Carmen 嚟嘅？可以打雙打啊嘛。我有嗌佢㗎，不過佢話要返公開大學喎。咁都啱嘅，俾多啲空間大家啊嘛。你啊，唔好大安旨意啊，要識放識收。等我做你軍師啦，睇下點樣教你，又可以表達到佢覺得你關心佢，但又唔太煩嘅。有你呢個軍師教路，我好有信心嘅。喂，係啊，我洗面啊，有乜嘢啊？哦，好啊，唔該。好啊。阿山個人咧，真係唔話得㗎。你唔係啊？而家先知，不過都未遲，認真啲考慮下。一場老友咪玩啦！我已經有咗 Carmen， 佢要考慮嗰個應該係你至啱。我講真㗎，阿生係一個好女仔嚟㗎，佢性格爽朗，乜都冇所謂嘅，又孝順老豆，對朋友有義氣，又識睇風水喎，身材樣貌又唔差，而且佢對感情又長情又專一。喂，點解你咁了解人哋嘅？唔通你中意咗阿生？曾給玻璃割傷，今日竟不敢喝水。與動人伴侶，期望講的一句，給一滴淚阻擋進退，像有聲音不允許。若你看見我最深秘密，明了吧？請祝福便回家，如死結是我沒法打開，如雙臂沒法為你張開。曾經一次示愛被拒絕時曾受害，竟似萬世也留在腦海。如死結是你為我打開，如天與地再沒法分開。